Rebecca， 知唔知有啲咩識飛嘅動物，好似我咁中意去 party 嘅咧？講開去 party， 應該係成群結隊嘅，會唔會係蜜蜂啊？係蝴蝶啊！為咗抱得美人歸，佢哋仲會爭賢鬥麗添。咁我哋一齊去片睇下蝴蝶點樣追女仔啦！去片。蝴蝶虽然靓得夺目，但是这种美丽是很短暂的。它们的寿命一般只有几个星期以下，所以它们必须争取时间去求偶、交配，完成繁殖的使命。时间相当紧迫，但是天大地大，怎样才可以找到对象呢？有些蝴蝶会顺着地形向附近的高山飞行，同一物种的蝴蝶甚至会在相同的时间登峰，聚集在山峰上面，增加遇上异性的机会。会登峰的蝴蝶当中，蛱蝶科占大多数，有非常罕见的碎蛱蝶，它的前翅黑底之中有灰白色的色斑，后翅有橙黄色斑。还有口气是红色的电蛱蝶，它就曾经以高票当选为香港市蝶。亦都有常见的匪豹蛱蝶，它的底翅是橙色，满布褐色斑点，睇个样子就知佢个名点嚟啦。仲有青凤蝶，系标志住647米高嘅高山上面，雄性蝴蝶纷纷喺山顶摆下擂台，盘踞有利位置等候雌蝶。佢哋一发现有竞争对手接近，就会上前驱赶。争斗驱赶的速度快如闪电，在合适的天气和时间，山顶上面群蝶飞舞，数只蝶互相追逐的情况不断发生。其中以这只金斑蛱蝶最难缠，这两位蝴蝶轻抬，由半空打到去接近地面，再由树边打到去山顶。其实我们都已经见到翅膀断碎，但是仍然互前不休。为了博翅蝶欢心，不惜搞到遍体鳞伤。打到攰晒，去饮翻啖水歇一歇，再起飞打过。在这里除了体型大的蝶之外，我们还可以见到细小的灰蝶。它们只是得人类指甲那么大，但是仍然可以飞到去山峰之上，加入这个登峰派对。不过要见到蝴蝶又不一定要去到高山的，例如灰蝶，特别是燥象灰蝶，就好易在我们身边见到了。燥象灰蝶是市区常见的蝴蝶，它们不单止体型小，而且它们跟我们的认知当中色彩斑斓的蝴蝶很不同，它们只有黑白分明的颜色，而且因为成日贴近地面低飞，好易被人类忽略。但是事实上，它一直都住在我们身边，它们能够在香港市区和郊区大量繁殖，是因为它们的寄主植物是燥象草。燥象草生命力顽强，是花槽常见的草本植物，亦都是路边常见的野草。
燥象草为燥象灰蝶提供育幼的场所。燥象灰蝶在燥象草中间反复飞来飞去，寻找合适的叶面。一旦物色到，就会用尾端点一下叶面来产卵。当然，为了安全起见，肯定能够将所有卵子都生产在同一块叶面上。分散投资之后，燥象灰蝶就完成了它们传宗接代的重任。卵子会孵化成为这样的幼虫。灰蝶幼虫和蚂蚁的关系都相当密切。燥象灰蝶的毛虫以燥象草为生。一种体型比较小的蚂蚁一直跟随着灰蝶毛虫。由于毛虫本身没有保护自己的能力，很容易会受到肉食性昆虫的攻击。毛虫深明这一点，所以在演化的过程之中选择和蚂蚁建立关系，分泌蜜露来换取蚂蚁的保护，更加发展出一些蚁蚁的器官。尾部有一对可以伸缩的触手器，分泌费洛蒙来到吸引蚂蚁。不过随着时间过去，连毛虫都结蛹了，蚂蚁仍然受到吸引，继续守在旁边。有研究就指出，其实毛虫分泌出来的蜜露对蚂蚁来讲就好像毒品般，会令它们上瘾。毛虫于是可以获得全天候的保护，这个做法相当高明。灰蝶有很多估计不到的得意知识，蛱蝶科的蝴蝶同样有很多我们难以想象的行为。它们比较少访花采花蜜，那它们吃什么？这只蛱蝶在吸食由树上跌落地面的果实汁液，它伸出口气探索这粒龙眼，看看上面有没有裂缝，让它将口气伸入以吸食果液。它看来很喜欢，吸得很陶醉。果实除了有果糖之外，腐烂的果实更加有乙醇。乙醇是一种蛱蝶很喜欢喝，而且会令蛱蝶饮醉的物质。就算我们走到很近，它都没有理我们，可能它已经喝到醉醺醺了。这只金盘蛱蝶在灌木丛之间的树叶上面品尝着它心目中的美食。这些灰黑色的物体其实是雀鸟的粪便，它含有蝴蝶需要的矿物质，氨基酸和氮，可以说是营养丰富。金盘蛱蝶一边品尝，一边不停地拍动翅膀，好像非常享受。在这个时候，另一只柯环蛱蝶亦都飞来吸食其他散落在叶面的雀鸟粪便。俗语说隔离饭香，当柯环蛱蝶逐渐发觉自己吸食的雀粪非常零碎，而比它更早来的金盘蛱蝶正享受一嚿大很多的雀粪，于是它尝试作出挑战。败走的柯环蛱蝶唯有继续吸食零碎雀粪，在大自然的世界为了生存争夺食物，往往是优胜劣败。除了需要同同类互相争夺食物，他们都有机会成为其他物种的食物。哇，原来蝴蝶飞行这么多学问的，我一直都以为他们是盲中中没目的地飞来飞去的。大自然真的很奇妙的。下次回来我们还有本地蝴蝶专家跟大家讲下蝴蝶登峰的有趣行为。不要走开了，转头见。大
家好，欢迎翻嚟《大自然逐印解》。我哋今集有请凤源蝴蝶保育区高级项目主任欧家强先生 Kenneth， 同埋项目助理文嘉玲小姐 Casey 嚟同我哋讲下关于香港蝴蝶嘅生态。Hello， 片段里面讲到咧，蝴蝶嘅登峰行为其实系用嚟求偶啦，当中常见嘅有蛱蝶啦，可唔可以同我哋讲下蛱蝶其实系咩类型嘅蝴蝶呢？咁蛱蝶咧，其實就係一啲中型去到大型嘅蝴蝶啦。咁通常佢哋展翅咧，大概45mm去到90mm左右嘅，係啦。咁通常佢哋翅膀嘅外緣啦，就係好似鋸齒形咁嘅。咁佢同其他嘅蝴蝶有咩唔同呢？就係佢有個前足退化嘅特徵。咁有意思就係指佢哋得兩對嘅步行足喺度行走緊嘅啫。另外咧，咁佢哋就比較中意食腐果啦、樹汁啦、動物排遺啦，咁係間唔中先會吸花蜜嘅啫。咁係咪每一顆蝴蝶咧都會登峰嘅咧？咁通常係一啲飛行能力比較強嘅蝴蝶啦，例如蛱蝶同埋鳳蝶科嘅蝴蝶先會登峰嘅。咁喺香港嘅例子就會有褐斑鳳蝶啦，同埋金斑蛱蝶嘅。哦，好靚喎佢哋。可唔可以講多少少邊一隻係邊一隻，同埋佢哋嘅特性係啲咩咧？首先咧，呢一隻咧就叫做褐斑鳳蝶啦。褐斑鳳蝶咧，佢通常咧就三四月嗰陣會出現嘅。咁所以我哋就初春嗰陣咧，通常就有機會見到佢啦。咁但係佢都唔係一隻常見嘅蝴蝶嚟嘅。咁另一方面咧，就係佢就係一隻扮緊一隻有毒嘅斑蝶啦。佢叫做绢斑蝶啊。咁绢斑蝶咧，其實係一隻有毒嘅蝴蝶嚟嘅。咁佢有毒咧，就唔會毒死只雀仔嘅。可能毒到佢啊唔舒服啊，或者係中咗毒咁樣，佢就可以同佢同類講啊唔好食呢只斑蝶啦。咁佢扮呢只斑蝶就有一個躲避天敵嘅效力啦。非常之得意嘅一樣嘢嚟嘅，同埋呢只褐斑鳳蝶仲有一個好特別嘅特性咧，就係佢咧翅膀後翅嗰度咧會有少少紅褐色嘅東西，所以叫褐斑鳳蝶。係啦，咁另一隻咧，呢一隻咧就叫金斑蛱蝶啦。金斑蛱蝶咧佢就常見少少嘅，同埋佢就二月到十一月都會出現嘅。咁佢亦都係扮嘅一隻有毒嘅斑蝶，嗰只叫金斑蝶。係啦，但係飛行模式同個模樣有少少唔同啦，因為佢有鋸齒，同埋佢嘅飛行模式就係滑翔式咁飛嘅。係啦，滑翔式咁飛嘅，咁同埋呢只金斑蛱蝶咧就雌雄異形嘅喎，即係佢男仔同女仔唔同嘅，男仔咧會好似前面呢只咁啦，會多咗一笪白斑喺個後翅嗰度嘅，女仔就冇嘅。原來係咁，其實除咗呢兩大種嘅蝴蝶之外咧，其實仲有冇蝴蝶都會有登峰嘅習性㗎？其實灰蝶科嘅蝴蝶都有一個登峰嘅習性嘅。哦，咦，灰蝶係咪嗰啲好細細只嘅？然後佢哋飛，我覺得佢飛得好得意嘅，佢跳下跳下咁飛，佢就唔係好似平時會滑翔咁樣飛喎。係啦，灰蝶科嘅蝴蝶咧就細細只嘅，好細只，大概例如一毫子、兩毫子咁細只啦。咁佢就斬下斬下咁樣飛嘅，好得意嘅。咁通常喺啲叢林裏邊咧就斬下斬下，我哋就好難見到佢嘅，就見到佢都未必知道佢係蝴蝶嚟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比較得意嘅特別地方啦，嗰只灰蝶係啦。明白。咁其實點解我以為呢啲都唔會登峰喎？原來佢都會登峰喎。會㗎，因為佢哋有啲部分飛行能力比較強嘅灰蝶，佢哋都會有登峰習性㗎。會唔會有啲例子可以俾我哋咧？例如咧，香港有一隻新發現嘅蝴蝶咧，叫白襯鵪灰蝶咧，佢就有呢個登峰嘅習性啦。哦，就係呢一隻啦，係咪啊？哦，係啦。咁據我所知咧，呢只白襯鵪灰蝶都係啲比較罕見啲嘅蝴蝶啦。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有啲咩常見嘅灰蝶嘅物種啊？常見嘅灰蝶咧，我哋可以喺例如我哋 common 啲嘅一啲草地度啦，會見到一啲叫燥象灰蝶啦。燥象灰蝶佢細細個咧，食食食嗰啲叫燥象草嘅東西嘅。咁啲燥象草咧就好似一啲三葉草咁嘅，你當我哋平時一啲三葉草咧，即係好幸運就揾到四葉草嗰啲啦。咁個樣子有啲似嘅，係啦。咁呢只燥象草或者我哋就稱呢只燥象草叫做酸尾草嘅，我哋以前係啦。咁呢只咧就係一隻比較 common 嘅植物啦。咁啊遍個草地好多嘅，所以啲燥象灰蝶咧都會喺佢個寄主植物嗰度咧食呢只燥象灰蝶。燥象草啦，然之後喺呢度產卵咁樣，就變咗好多呢啲燥象灰蝶存在啦。咁如果我想睇呢個蝴蝶登峰呢個行為咧，其實有冇話咩時間啦、咩季節會比較容易見到嘅？咁首先咧，你要揀個天氣好嘅日子啦。咁通常天氣好嘅日子，蝴蝶相對都會比較活躍啲嘅。咁另外蝴蝶通常喺清晨嘅時分就已經開始登峰㗎啦。咁佢哋都會一直留到晏晝，所以呢段時間你都會見到登峰嘅蝴蝶嘅。咁至於季節方面咧，咁其實就冇話咩特定嘅季節先會有蝴蝶登峰嘅。咁因為咧登峰呢個習性係為咗繁殖嘅，咁而唔同嘅蝴蝶有唔同嘅繁殖時期啦。咁所以你喺唔同季節都會見到不同的蝴蝶去上去登峰進行交配嘅。
即係只要好天就可以上去搏一搏運氣咁樣樣。影下相㗎嘛。頭先 Kenneth 你都有講到啦，白襯安灰蝶係近年先喺香港被發現啦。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其實佢哋有冇啲咩喺香港嘅趨勢啊？其實咧呢一隻白襯安灰蝶咧就上年新發現嘅品種嚟嘅，咁所以佢咧就唔係一隻好常見嘅蝴蝶嚟嘅，我哋都比較難去見到佢啦。咁其實講緊趨勢嚟講咧，呢一隻白襯安灰蝶咧，我哋覺得咧有可能係會越嚟越多啊，因為始終咧我哋香港有少少。越嚟越暖，可能個氣候慢慢適合佢，所以佢嘅趨勢我覺得係會越嚟越多咯。我見到呢只白襯安灰蝶咧，佢個蝶嘅蝶尾咧有個好靚嘅顏色嘅 pattern， 可唔可以講下佢係咪呢只白襯安灰蝶專有嘅顏色嚟㗎？其實就唔係佢獨有嘅，我哋稱呢個叫假頭。咁佢咪有一個針頭嘅，咪前面嗰個針頭啦。咁呢個係假頭嚟嘅。咁假頭攞嚟做乜咧？就例如有捕食者啦，例如雀仔想食佢嘅時候，通常都會啄佢嘅頭噶嘛。咁佢嗰陣就會喐佢嗰個假頭啦。喐佢嘅假頭嘅時候，嗰雀仔以為個假頭先係針頭，佢食咗落去，咁佢咪有機會走咯。咁佢有機會走嘅時候，咁佢咪增加到佢逃命機率咯。但係呢個假頭咧，只係一次性嘅啫，冇咗就冇咗噶啦。咁呢個係咪都係灰蝶常見嘅一個 pattern？ 係啦，灰蝶常見嘅，係啦。咁除咗時間呢樣嘢之外，仲有啲咩因素影響到佢哋登峰嘅行為咧？咁地理環境都係會影響佢哋登峰嘅。咁一啲比低地圍繞嘅山啦，咁呢啲地方咧，因為蝴蝶冇其他高地可以選擇，咁變相佢哋只可以集中飛向呢啲唯一嘅高峰啊，咁就會變到集中啲嘅登峰行為出現啦。咁我又想問一下啦，其實佢哋通常會喺呢個高處呢、這個山上面停留幾耐啦？同埋喺中間佢哋會做啲咩嘅咧？會唔會食嘢咁樣噶？咁其實通常佢哋上到山之後都會停留成日㗎啦。咁佢哋喺停留嘅期間啦，佢哋會充滿領域性嘅。咁佢哋就會開始互相打交啦。咁當其他雄性嘅蝴蝶侵入佢嘅領域嗰陣時咧，咁佢就會去追趕對方，趕走其他人嘅。咁另外食嘢方面啦，咁其實山上面咧相對上比較少佢哋嘅食物分布。咁所以蝴蝶上山之前咧就一定要食咗嘢先啦。咁我想問佢哋，即係啲蝴蝶登峰完交完配之後，其實會唔會再停留喺個山峰上面㗎？通常咧，佢哋交配完之後咧就會離開，離開完之後咧，嗰只雌性嘅蝴蝶咧就會去相應嘅幾株植物嗰度產卵生 B B 啦。咁跟住咧，其實咧通常咧，雌性嘅蝴蝶咧一生咧就基本上交配一次嘅啫，但係雄性嘅蝴蝶咧係有機會交配多於一次嘅。咁同埋咧，佢哋喺交配嗰陣咧，雄性嘅蝴蝶咧係會產出有啲黏性嘅物質啦，我哋稱嗰啲物質叫交配栓啦。咁呢啲交配栓咧係可以封咗咧其他男性嘅蝴蝶咧去同嗰只女性嘅蝴蝶去做一個交配嘅行為嘅，咁另外亦都可以將佢哋嘅卵子咧係更好嘅受精。其實我比較有興趣就係蝴蝶打交，其實佢哋點樣打交噶？咁佢哋通常咧就係靠互相撞擊啦，咁個方法好簡單嘅啫，就係你飛埋去追趕對方啦，咁之後去互相撞擊啦，咁去趕走對方出佢嘅範圍嘅。咁之後佢哋打完交之後趕走對方之後咧，咁佢哋會停留翻喺佢哋自己嘅領域度繼續盤旋啦，繼續守衞翻佢哋自己嘅地頭嘅。咁平時我哋講嗰個。即係啲蝴蝶翩翩起舞，其實會唔會就係我哋浪漫化咗呢個行為？其實係佢哋打交嘅行為嚟嘅咧。咁其實除咗打交以外咧，咁另外有翩翩起舞嘅樣嘅時候咧，就係佢哋有交配行為想發生。咁佢哋嗰個行為咧就係分飛，咁佢哋就係其實求緊偶嘅。咁佢哋嘅飛行速度咧就冇咁攻擊性嘅，你會見到佢哋好似互相圍繞對方咁樣嘅。我都知道近年有啲罕見啲嘅蝴蝶，例如碎蛱蝶呢啲物種咧，其實越嚟越常見喎。有冇啲咩因素令到呢個情況發生嘅咧？其實有嘅，就好似你頭先啱啱講嘅碎蛱蝶啦，甚至係緬甸搖灰蝶啦，甚至係一啲上年跟新發現嘅品種，例如一啲白襯安灰蝶啊。頭先講過白襯安灰蝶啊，同埋真灰蝶呢啲咧，都係一啲啱啱新發現嘅品種啦。咁突然之間喺香港發現咗喎，咁點解咧？其實都係同呢個天氣異變咧有一個好大嘅關係嘅。因為全球暖化啦，香港都越嚟越暖啦。你見而家香港好似冇乜冬天咁啦。咁變咗我哋又潮濕開始多雨啦，咁就變咗咧有啲物種咧可以適應咗香港個環境啦。咁因為佢哋本身咧就係一啲東南亞嘅蝴蝶品種嚟嘅，咁佢哋喺嗰邊咧就係一啲又濕又熱嘅環境。
境。咁佢其實過到嚟呢邊啊，啱啱香港又變得又濕又熱啦，咁又有佢本身嘅寄主植物喺度喎，咁佢就變咗係可以喺呢度咧定居喺度落地生根啦。所以我哋都要諗翻一個問題啦，就係話咧，其實啊蝴蝶多咗好多嗰啲攝影嘅朋友咧就會話，哎好開心啊，香港會多咗好多蝴蝶影啊咁樣啦。但係我哋反思下，諗深一層，其實係咪真係咁咧？多咗蝴蝶 stay 咗喺度，佢哋會危害到我哋本身本地蝴蝶的生存地位呢？例如同一隻植物有一隻東南亞的品種會吃的，我們本港蝴蝶也都會吃的，如果外來品種的勢力更加強的時候，它就搶了我們本地品種的、地位咯，有可能我們本地品種的蝴蝶就會越來越少，甚至可能會有滅絕的。剛才有說到因為天氣異變而有些蝴蝶的物種多了，其實有沒有因為這個天氣的改變呢又有些蝴蝶的物種不見了？其實曾經香港都有一隻叫做枯葉蛱蝶嘅，咁佢個樣真係成塊枯葉咁嘅。咁點解佢要變成一塊枯葉呢？其實就是因為躲避天敵啊。例如喺一個枯葉叢裏邊咧，佢企咗喺度咧，你如果是捕食者嘅話咧，你望落去只會見到一堆樹葉，你見唔到嗰只蝶嘅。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佢就可以躲避天敵啦，令到天敵咧唔好去攻擊佢，唔好去食佢啦。咁佢開翼亦都好有特色嘅喎，開翼之後咧，佢係藍色嘅，前翅會有一條橙色嘅斑帶喺度嘅，都好靚嘅一隻蝴蝶嚟嘅。咁點解佢會突然之間唔見咗咧？呢樣嘢咧都係未清楚嘅一個原因嚟嘅。咁同埋佢其實細細個食嗰樣嘢都係雀巢科嘅馬藍啦，其實喺香港啊、廣東地帶咧都好常出現嘅一隻植物嚟嘅，所以我哋都仲揾緊個原因咯。嗯，咦 ，Kenneth， 你好似好了解呢一隻蝴蝶喎，你有冇見過佢咧？其實我未見過㗎，太後生。你咧？見過，我都好後生，所以我都未見過。哦，其實講咗咁耐咧，都未問你哋喎，點解你哋會中意蝴蝶嘅？其實咧，以前咧我就唔係好中意生態呢啲嘢嘅。我以前喺中學嗰陣，甚至係讀中史同西史嘅，我讀兩史完全文科人嚟嘅，係啊。但係去到大學嗰陣咧，我就讀一科類似環保嘅科目啦。咁之後咧就去咗鳳園蝴蝶保護區呢度做 intern 啦，做實習生。咁開始培養到對蝴蝶嘅興趣啦。咁開始面對接觸過唔同嘅蝴蝶啊，見到佢哋啊翩翩起舞嘅情況都好靚喎。咁就慢慢中意咗蝴蝶呢個物種啦。咁進而就繼續喺度更深嘅研究蝴蝶啦。咁 case 咧？係咁，其實我個契機同 Kenneth 差唔多啦。咁但係我就本身係生物學出身嘅，但係本身咧我就比較中意海豚啊嗰一啲比較常見嘅一啲哺乳類動物啊嗰啲啦。咁至於點解會中意咗蝴蝶咧，就係因為好似 Kenneth 咁，就參加咗鳳園蝴蝶保育區嘅實習生嗰個計劃啦。咁就係喺計劃嘅途中啦，咁我就可以親身去接觸一啲蝴蝶，咁亦都會見到佢哋一啲蛹啊，佢哋唔同嘅小知識啊，咁就慢慢對蝴蝶有多啲興趣，然後繼續學習更多關於蝴蝶嘅嘢啦。嗯，今集好多謝 Kenneth 同埋 Casey 同我哋講咗咁多關於香港蝴蝶嘅知識。想知多啲關於香港嘅自然生態，下次我哋再同大家大自然逐樣解啊！拜拜。